雍正精佛門警訊2.0，不如我講下我嘅信仰歷程啦。大概係10歲到11歲嘅時候，我就因為機緣巧合啦，咁就去寶蓮寺嗰度旅行。咁係一個學校旅行嚟嘅。咁亦都因為呢一次嘅旅行，我認識咗一位嘅比丘尼師，佢個名叫靜帝。咁亦都係因為認識咗呢位尼師，我就皈依咗。當時咧，佢俾咗一個名我咧，就係叫做智清。智咧就係智慧個智，清咧就係清水個清。咁從嗰陣時之後咧，我不時咧都會自己坐船去到大嶼山度揾呢一個靜帝師傅嘅。咁亦都係因為咁樣，我就學識咗好多經文啦。咁亦都每一個初一十五咧，細個就開始食齋啦。媽媽仲成日話我好有佛緣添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初次接觸佛教。後來到2015年、16年嘅時候，因為發生咗定位子事件，令到我對佛教嘅認識咧就再加深咗啦。咁嗰陣時我先知道，原來咧除咗中華佛教，即係我哋呢個漢傳佛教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叫做原始佛教嘅。咁亦都係咧跟隨咗佛陀最先嘅時候嘅教導，一路以嚟咁多年咧都冇點樣變過嘅。咁所以就叫做原始佛教。咁亦都咁樣，我就發現咗好多同我之前認知唔同嘅事物啦。例如原來咧，佛陀本身佢都唔係食素嘅喎，佢係人哋供俾佢食乜嘢，佢就食乜嘢啦。咁同埋我咁多年奉行咗話唔可以食五辛，即係唔可以食蒜頭啦、韭菜啦呢類嘅嘢。原來呢啲都並不在原始佛教嘅禁止之列嘅喎。咁即係換言之，係乜嘢都可以食。咁但係當然佢哋嘅教條咧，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其他嘅就係比較更加嚴謹啦。例如咧，你去供僧嘅話，你係唔可以俾紅包，因為佢哋係唔可以攞到錢嘅，即係唔可以手足金錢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可以收嘅嘢咧，就淨係得4種嘅啫。第一種就係食物啦，你可以供食物俾僧人啦。第二種咧就係臥具啦，即係床鋪啦。第三種咧就係袈裟，跟住最後咧就係藥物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變咗所有嘅認知咧，都同之前係唔同晒。咁但係咧，就令到我對佛教嘅信念咧就更加堅定。咁如果你問我而家係大概點樣嘅咧？咁而家咧，我譬如念經咧，我係會念翻原始佛教嘅經文嘅。咁因為咧，呢一啲經文就係當時佛陀傳落嚟嘅，係未經過改動嘅。咁我覺得比較係叫做原始一啲啦。咁就係比較歸於平靜。咁如果想問一問咧，我而家嘅情況係點樣咧？咁而家我其實每一日拜佛都係好簡單嘅。咁我念嘅經文咧都係原始佛教嘅經文啦，就係簡單到不得了噶啦，即係冇任何神神怪怪啊嗰啲嘢噶啦。咁之前咧，你話我係念地藏菩薩本願經嘅，咁呢一個咧，我練咗好多好多年，我積累咗好多好多嘅智慧，咁所以我先至有而家嘅機緣可以認識到原始佛教嘅。如果冇之前喺中華佛教、漢傳佛教嘅嗰段嘅基礎咧，我亦都唔會累積到一個資糧可以去認識到原始佛教。咁所以咧，我好感恩。咁而家咧，我過嘅就係一啲比較簡單嘅叫做生活啦。咁我念嘅經咧就係都係去返原始佛教比較簡單啲，甚至乎咧我係念英文嘅經嘅。咁原因就係話有陣時中文嘅翻譯咧，由呢一個佛陀嘅語言咧就翻譯成中文之後咧，啲字眼好艱辛啊。咁但係反而英文咧一目了然，好簡單嘅。咁我而家都比較少裝香，咁亦都唔會去參加任何嘅法會噶啦。咁都係自己喺屋企咧就禪修咁樣。咁嗱好多人都未必暫時有機會去接觸到原始佛教嘅。咁我另外一樣好中意嘅咧，就係佢哋念經咧，聽起上嚟咧就係非常之令人覺得悅耳啊！即係聽起上嚟好似令到你覺得成個人嘅心都好舒暢嘅，即係唔會話大鑼大鼓啊！我其實有少少即係對唔住都要講句，就係話唔係好頂得順咧。咁所以我就比較少接觸噶啦已經。咁你聽一聽我而家俾你聽嘅呢啲經文咧，就係原始佛教嘅經文。咁今次咧就係一班嘅長老啦、僧人啦，就係我哋嘅龍達師列長老啦。咁佢哋咧每一年嘅4月份咧都會嚟澳門咧就舉行禪修營嘅。咁我會負責去接待佢哋。咁今次咧就都係供僧咧，淨係可以即係供4種事物嘅啫。咁4種嘅東西啦。咁就今次就係咧喺屋企咧就供僧，咁請師傅佢哋食飯咁樣。
咁你見到咧就佢哋都有個感恩嘅經文啦，咁就俾翻呢個屋企咁樣。咁你聽一聽，你同唔同意我講法咧？就係佢哋念經嘅聲音真係令到你覺得好舒服啊！即係一個靈魂嘅聲音。咁你睇下你哋同唔同意？มีชัตตานิยตาธรรมามัตตานิยตาธรรมาอนิยตาธรรมามาการมนาธรรมามาคาเหตุกาธรรมามาคาทิปาติโนธรรมาโอปันนาธรรมาอนุปันนาธรรมาอุปาทิโนธรรมาอาติตาธรรมาอนาคตาธรรมาปัจจุปันนาธรรมาอาติตารัมมนาธัมมาอนาคตารัมมนาธัมมาปัจจุปันนารัมมนาธัมมาอาชัตตาธัมมาปะหิตาธัมมาอาชัตตาปะหิตาธัมมาอาชัตตารัมมนาธัมมาปะหิตารัมมนาธัมมาอาชัตตาปะหิตารัมมนาธัมมาสานิดาสนาสัพปติฆาธัมมาอานิดาสนาปฏิฆาธัมมาทัสสนาปฏิฆาธัมมาเหตุปัจจโยอารมณปัจจโยอาทิปติปัจจโยอานันตรปัจจโยสามานันตรปัจจโยสาหาชาตปัจจโยอัญญมัญญปัจจโยนิสยปัจจโยอุปนิสยปัจจโยอุเรชาตปัจจโยปัจจชาตปัจจโยอาเสวนาปัจจโยกัมมปัจจโยวิปัสสปัจจโยอาหารปัจจโยอินทรียปัจจโยชานะปัจจโยมาคะปัจจโยสัมปยุตตปัจจโยวิปยุตตปัจจโยอาทิปัจจโยนาทิปัจจโยวิกตปัจจโยอวิกตปัจจโย